快啲！我喺後面。我唔想死啊！我唔想死，隻怪物受害者已經出現啦你走啊！大家好，我而家係即齊現場報導新聞。而家啱啱我哋發現咗美國有隻大怪物係吹死咗我哋紐約市嘅。咁下邊有個死傷者，我哋而家睇下先。現場。隻怪物好大隻，你走啊！你走啊！走啊！情緒好激動。我哋不如 call 白車啦，不過白車都已經逃走晒。我係記者嚟嘅，唔可以得閒去偷白車。你冇人升㗎，老公你冇。醒啊！你要死我同你一齊死，老公啊！你幫我 call 白車。因為佢嘅死嘅狀態太肉酸啦，我哋都係唔好再睇3級過分3級。